針嚟嘅。呢一包針裏邊咧，我哋會有7款嘅針啦。咁每一款針咧，我哋都會有5支㗎。因為其實我哋做一對眉咧，我哋講緊至少咧都要用2支針啦，同埋2隻顏色咧，我哋先至可以做到一啲嘅通透度啊、漸變啊，同埋令到佢嘅形態咧係更加自然咯。如果我哋只係用一隻針或者用一隻色嘅話咧，其實做眉嘅時候顏色會變得好死實色啊，唔夠自然咁樣嘅。睇一睇我哋有咩針先。咁首先咧，我哋有呢一款針啦，3排針。咁佢咧做出嚟咧，速度會比較快嘅，但係我哋用嘅時候唔建議用得太多嘅次數啊嚇，因為咧會令到皮損比較大。好，跟住咧，我哋再介紹多3款針啦。咁呢一款針咧係 L 針嚟嘅，咁你見到佢係牙籤一支咁樣咧 ，L 最粗嘅牙籤啦，你當佢係最粗嘅牙籤，每拮落嚟一點咧都會比較係大點啲嘅。另外就係呢一款啦，呢一款我哋叫 M 針，咁係比竹籤，你當係竹籤幼啲嘅，係啦，同樣都係拮落嚟一點，咁呢一點就比啱啱 L 針嗰點係細啲嘅。最後啦，呢一支係 M 針，係S 針，最後呢一支係 S 針，拮出嚟咧都係一點嘅，形態都係一點嘅，咁佢會係最細點嘅。咁啱啱介紹到啦，呢一度啱啱介紹到嘅呢一度啦，3排針啦 ，L 針、M 針同埋細針 S 針。咁呢度1、2、3、4呢度4款針咧，我哋咧都係愛嚟幫客人做霧眉嘅針嚟嘅。咁我哋上堂咧會再介紹得詳盡啲嘅。另外呢一啲針片類嘅產品啦，針片類嘅產品咧，我哋會有呢一支藍18嘅針啦。咁另外我哋會有黑18嘅針。嗱，呢一支 U 型嘅針，呢3支針咧，我哋分別咧主要愛嚟做線條嘅，線條類嘅項目咧，我哋就會有眼線啦，會有髮際線啦。咁而呢3款刀片咧，佢主要係界出嚟線條嘅粗幼度咯。相對嚟講咧，藍色18界出嚟嘅線條會係最粗嘅。黑色18就中間啦，咁 U 型18咧就會係最幼咁樣嘅，同啱啱霧眉嘅針一樣啦，都係分粗幼度咁樣嘅啫。咁到時我哋都會再詳細介紹翻俾大家。好啦，跟住咧，我哋仲會有一部儀器啦。我哋仲會有一部儀器咧，係上堂會用得到嘅。我哋幫客人都會用得到嘅。幾時會用咧？我哋幫客人愛嚟做眼線啦。我哋課程咧會有教手工眼線同埋儀器眼線點樣操作嘅。咁我哋幫客人可以眼線嘅時候用到儀器啦。咁另外就係眼線做唇啦。同埋做印節術，我哋都會用得到儀器嘅。咁而呢一部儀器咧，佢嘅穩定性咧都比較好嘅。咁所以咧就唔怕話做到令到客人啊好多皮損呢啲情況啦。呢部儀器咧佢會有唔同嘅速度啦，唔同嘅度數嘅。同埋呢部儀器嘅特性咧就係你見到佢有電線啦，有插蘇啦。咁其實佢好方便嘅。插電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用插蘇插電啦，或者我哋用到 USB 都冇問題嘅。咁另外就係呢一部機佢嘅好處就係佢可以無線操作，我哋唔需要帶電線出去啦，總之插夠電啊，佢足夠我哋幫客人咧操作晒成個過程都冇問題嘅。儀器咧，我哋就會有額外嘅針啦。我哋同樣咧都係啦，操作唔同嘅項目咧，我哋需要用到嘅針咧都會係唔一樣嘅。咁我哋咧呢度會有唔同嘅針啦。咁頭先有講過啦，我哋會愛嚟做唇啦，係啦。咁我哋都會有唇嘅針啦，係啦。
咁另外我哋都會有眼線嘅針啦，操作眼線用到嘅針。同埋而家報讀課程咧，我哋有個優惠嘅，就係會送翻印節術嘅課程啦，同埋會送翻角蛋白嘅課程。咁呢一支針咧係愛嚟做印節術嘅。印節術佢呢一支針咧，唯獨是係印節術呢一支針，佢係非入侵性嘅項目嚟嘅，係一個非入侵性嘅項目。咁即使佢係非入侵性項目都好啦，唔會有皮損，唔會見血都好，我哋咧都依然要係保持衞生嘅，我哋都會係一個客人用一支針，係啦。好啦，咁到最後啦，課程最後咧，我哋都會送除咗送印節術嘅課程啦，啱啱講咗都會送翻角蛋白嘅課程，而家市場上好 hit 嘅。咁我哋咧就係會送翻一套角蛋白嘅產品俾大家，一套角蛋白。究竟可以做幾多個客咧？一套角蛋白嘅產品咧，其實咧至少可以做到10個客，因為咧佢裏邊咧可以睇一睇咯喎。裏邊咧佢會有10 set 嘅角蛋白嘅產品喺度嘅。咁如果我哋咧如果我哋做得多，我哋判斷到究竟一個客人用幾多份量嘅話咧，咁基本上咧一 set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到2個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呢度至少可以做到10個客咯，係。咁首先咧呢一度咧呢一個盒裏邊有2包角蛋白嘅產品啦。咁其實角蛋白係咩嚟嘅咧？角蛋白咧主要就係用翻我哋自身嘅節目啦，用翻我哋自身嘅節目做翻一啲捲曲啦，同埋令到我哋嘅節目翹好多啊。係啦，咁好多客人都中意嘅，好多客人都中意自然嘅。咁所以而家咧都基本上喺市場上咧都叫做好多客人會需要呢一種嘅服務啦。係啦，咁呢度咧一 set 咧佢會有咩咧？有一包係軟毛嘅產品啦，另外有一包咧係捲曲嘅產品嚟嘅。咁又膠水啦，係啦，幫我哋咧做翻睫毛嘅弧度啦，喺我哋嘅弧度，喺我哋個眼毛上面貼實我哋嘅睫毛。另外有一支嘅修護精華啦，睫毛修護精華嚟嘅。咁呢一度咧都會有一啲嘅棉籤啦，有一啲嘅梳仔啦，幫我哋排睫毛排得靚啲嘅，都會有一支睫毛嘅刷啦，俾客人咧做完之後梳翻捲曲，梳翻整齊，根根分明嘅睫毛要。另外啦，呢一度咧好細心嘅咧就係佢呢一度咧會有3、4款嘅眼帽喺度，咁呢個眼帽我嚟做咩？放翻唔同眼型嘅客人啦，或者係唔同睫毛長短嘅客人咧，都一定有一套帽咧係啱佢嘅眼用嘅，可以做到捲曲嘅效果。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唔適合客人用咯，佢會有分唔同 size 嘅呢一度。咁我哋嘅課程咧送嘅物資咧，全部都係好齊全嘅，你係一定可以做到客人嘅，全部你都唔需要擔心咯。同我哋而家咧幫客人做緊生意嘅產品咧，全部 exactly 係一樣嘅，絕對可以放心啦，安全性好高嘅。同埋你都可以睇翻我哋幫客人做出嚟嘅效果啊 feedback 啊，其實好多客人都會好滿意。所以你如果後期讀完課程之後，如果真係送嘅物資用晒嘅話咧，都可以翻嚟我哋學院呢一度咧配套翻產品都冇問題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咧直播就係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都已經介紹咗我哋課程完成咗有嘅證書啦。我哋係啦，再 review 多次，我哋課程完成咗之後，我哋會有韓國嘅 CSA 證書啦，係 for 半永久課程嘅。之後咧就會係有 K Beauty 啦，係角蛋白課程啦。咁另外咧就會有我哋公司嘅證書喺呢一度噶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介紹咁多，咁我哋有機會就下一次再見啦，拜拜。